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嚇，咁啊多謝大家咧一路支持呢個兩餸一湯啦嚇，咁我哋咧就會繼續呢一個系列嘅，我希望咧可以盡能力咧幫下大家，亦都幫到我自己啦，因為咧逼我自己諗嘢啊，諗多啲餸俾我屋企人食啊嚇，咁啊大家互助互利啦嚇。好，咁啊今日咧我哋又兩餸一湯咯喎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係做呢一個節瓜雞腳花生湯。正啊！然後咧有一個鎮江豬軟骨肉 ，OK， 然後咧就嚟多一個欖菜四季豆啦，好嘛？即刻開始啦！其實呢一個兩餸一湯嘅叫做系列啦嚇，都好希望咧大家咧可以訓練下自己嘅組織能力㗎。咁其實咧每一日咧你要煮一餐飯咧。如果你要做到啲湯又同個餸一齊 ready 啊咁樣，其實嗰個組織能力咧都幾緊要㗎。練習得多嘅話咧，唔單止你煮餸做得好啊，有陣時咧會幫到你咧，可能工作上啊、生活處事啊，都可能會有咗條理嘅。呢個係我自己嘅 experience 啦嚇。Anyway， 好啦，嗱，咁煮呢個兩餸一湯咧，我哋最緊要做啲乜嘢先咧？就係做一個用需要時間最耐嘅一個餸啦。咁啊就係嗰個湯啦。搞掂個節瓜先。嗱，節瓜已經批咗一個皮啦。咁啊，而家喺度同大家批一個啦，切咗個頭啦、尾啦，咁啊然後批個皮咯。哦，點解呢個我批得白啲嘅咧？再批下先。好，呢啲梗係唔要啦。跟住我哋切一切個節瓜，咁切啦，滾刀切 OK 噶啦。好，搞掂。嗱，節瓜其中一個材料啦，而另外有一款材料咧，大家有冇見過呢啲啊？呢啲咧其實係叫做日月魚喎，咁啊其實咧佢係似嗰啲扇貝嘅貝殼類嘅海洋生物啦。咁呢一個咧放落個湯度咧，其實個味道咧係會鮮好多噶。咁啊，但係咧嗰種嘅海鮮嗰種腥味咧又唔強噶喎。咁有陣時咧，你會落嗰啲螺頭啊嗰啲味道，你想鮮啲，但係嗰個螺頭嘅味道好強嘅，所以咧我自己煲湯咧間唔中咧都會落下呢一啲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個日月魚咧，我哋要洗一洗佢啦。好啦，跟住當然有花生啦，然後仲有雞腳同埋呢一個豬骨嘅。嗱，我咧就揾咗啲脊骨啦，同埋咧一啲豬展嘅，咁樣有啲肉食啊嘛。到最後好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湯嘅材料啦，我哋可以放佢落呢一個湯煲度咯噃。好啦，預備咗個湯煲同埋啲水啦，咁啊永遠咧都係咧裝咗啲水先，就睇你屋企飲幾多啦。我咧通常啲細煲咧我都會煲大概2 litres半到啦，2.5公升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放啲料落去咯。咁啊首先放啲豬骨落去先啦，呢啲全部都出晒水噶啦 ，OK。跟住放啲雞腳，嗱啲雞腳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冇晒腳趾甲噶啦嚇，你咧就要喺呢一個出水之前咧就剪晒啲腳趾甲佢，咁啊然後咧就攞嚟出水 ，OK。咁咧雞腳咧係用嚟煲湯係非常之好噶，尤其咧我太太咧非常之中意嘅，因為咧好多膠質啊，對皮膚好好喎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放啲日月魚啦。然後揾水沖洗咗啲花生之後，又放埋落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節瓜，嗱節瓜呢一方面咧，咁啊睇你點中意啦。我咧就中意嗰個節瓜咧，就有得食下啦，見下個形狀啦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我就唔會而家放落嗰個湯入邊嘅，咁我就會等到幾耐咧？我呢個湯咧就煲大概個半鐘。咁我煲咗1個鐘之後咧，剩翻最後嗰半個鐘咧，我先至放呢一個節瓜落去煲嘅。好，咁所以個節瓜咧唔放住，呢個可以攞去煲先，煲1個鐘。同樣地啦，咁啊就係將呢一個湯咧煲滾咗之後，再轉中慢火煲多佢1個鐘，然後先至落嗰個節瓜，再煲多佢半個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湯啊煲緊啦，我哋不如搞下呢一個鎮江豬軟骨肉啦。呢個咧就係豬軟骨啦，咁佢咧都夾雜咗一啲骨喺度嘅嗱，但係咧佢就係偏少嘅。咁點解我揀呢一個做鎮江味咧嚇？因為我屋企啲朋友們啦、啲家人咧就中意啖肉嘅，佢又唔中意嗰啲咬口又要掠骨又要掠骨，全部都外國人嚟嘅，
淨係中意啖啖肉嘅啫。OK， 咁於是乎咧，我就用咗呢一個豬軟骨肉啦嚇。好，咁啊，依個係街市買㗎啦。咁咧，我哋買翻嚟之後咧，其實你都要睇一睇嘅噃。呢個已經洗咗㗎啦，我已經即係揾水沖咗㗎啦。咁你咧開嚟睇下啦。咁我哋最緊要咧就希望咧嗰啲即係嗰啲肉嘅大細係差唔多啦，係咪先？咁你要揀啲，哇！喺呢一嚿好似好大嚿喎，咁你可能要切細啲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嗰啲肉唔係相同大細嘅話咧，你煮個時間咧可能都有影響嘅。所以咧，你喺切割嗰陣時咧都好緊要㗎嚇。嗱，仲有喎，你可能咧會見到，咁樣分咪得咯，咁樣嗱，唔係唔得嘅。不過咧有陣時嗰啲肉咧黐住嗰啲肥膏咧會好食啲嘅，我就會咁樣分啦。如果你覺得呢個骨喂好牙定喎，咁不如直情整咗佢就走啦。size 差唔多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擺翻落個兜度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可以醃㗎啦噃。好啦，我哋落啲乜嘢咧？我哋落呢一個洋葱粉啦、蒜粉啦、糖啦、生抽、老抽多少少，我中意個色。跟住我咧就會落一啲意大利黑陳醋，爭啲唔記得講俾你聽。我呢一個鎮江豬軟骨肉咧，我就用意大利黑陳醋做嘅。我覺得呢個果香就香啲，個酸度咧就冇咁即係死酸攻埋落你度啊咁樣。嗱，你可以用翻啲鎮江香醋嘅，冇所謂嘅。不過呢個咧只係我自己喜愛嘅啫。OK， 好啦，我咧就會落少少落個豬肉嗰度，咁啊燉一燉勻個味嘅。而且咧有少少醋咧，亦都幫助嗰個豬肉咧可以醃得好啲嘅。好啦，撈佢咯。好啦，跟住撈完之後咧，你先至會放呢一個粟粉落去撈嘅。咁啊，點解要咁樣落咧？因為咧你想嗰啲味入咗去先，因為生粉咧其實係想等到佢滑身少少嘅嚇，呢個之後先至入。好，再撈一撈，然後再落少少油啦。再撈一撈佢，封一封啲味道喺個肉入邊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呢一個豬肉咧，你起碼咧就要醃佢20至到25分鐘先至可以攞去煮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唔係即刻煮嘅話咧，咁啊將佢冚住保鮮紙啦，放翻落呢一個雪櫃嗰度嚇。臨煮之前嘅15分鐘就攞翻佢出嚟。OK， 好，而家咧我哋預備埋其他材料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預備嘅材料咧就係四季豆啦。咁啊呢度咧，我哋已經係晨早搞掂咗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要話俾大家聽咧，當然你係要搣嗰啲絲噶啦，唔係就咁切啦嚇。嗱，我哋搣嗰啲絲咧喺個定位嗰度揾個方向，然後個搣啊，呢個又冇乜辣，呢個試下會唔會多翻啲？呢個可能多啲啦。好，搣完之後咧，好簡單地咧，你將佢切3段咁就得噶啦，搞掂。OK， 當然。你梗係切之前係洗咗㗎啦，呢啲豆 OK。咁呢一個咧就預備好㗎咯噃。跟住你要預備嘅嘢係乜嘢咧？就包括有呢一個乾葱啦、蒜頭啦、薑啦，同埋呢一個八角㗎。咁呢啲材料咧，其實就係用嚟煮嗰個鎮江豬軟骨肉嘅汁嘅。OK。咁你會見到，咦？點解你已經封實咗啊？咁樣咁其實咧就因為咧啲薑咧你刨好晒之後，如果你就咁hea喺呢一個空氣周圍咧，佢係會乾嘅，咁就唔得啦。咁啊最好咧揾啲保鮮紙包實佢。OK， 咁嗱，仲有蒜頭挑咗個心嘅，全部都挑晒㗎啦。OK， 保鮮紙包翻實佢。而我咧聽到嗰個湯咧就已經咧滾咗啦，而家咧就熄嗰個中細火煲佢1個小時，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放嗰個節瓜㗎啦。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就係等個湯煲好，就嚟開飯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煮我哋嗰2個餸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個節瓜湯咧已經係煲好咗㗎啦，節瓜咧亦都係放咗入去㗎啦。咁你見到咧個天都黑齊啦，係開始吔飯啦噃。我哋咧就先煮嗰個鎮江豬肉先 ，OK？ 咁而家咧我哋就燒紅緊個鑊啦。咁啊，我哋一開始咧就要炒一炒個豬肉先嘅嚇。咁而家咧我哋一定要等到佢出煙啦，我哋咧先至好落油啊。咁啊出邊嗰啲鎮江骨點解咁好食咧？因為人哋會成個放落去個油炸度走一走油，咁啊梗係好好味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屋企唔通真係咁做咩？其實都得嘅，不過就好似好嘥油咁樣咯。好啦，燒紅咗咯喎，跟住咧有好多咧汁喺度啦，有好多人咧就咁啊倒晒落去 ，no，OK， 千祈唔好咁樣，我哋咧要用手攞住啲肉放落去 ，OK， 因為咧你啲汁倒埋落去嘅話咧。
佢就會整低咗嗰個鑊嘅氣温，然後佢就煮得唔好噶啦嗰個肉。OK， 記住啊！嗱，好多人咧可能會忍唔住咧，就係喂中國嘢，梗係要炒啦咁樣，等嗰啲肉煎一陣先。OK， 唔好咁緊張，用緊嘅火咧就係中上火啦嚇，即係中火大啲啲咁樣。OK， 好啦，喐得未咧？啊，喐得啦。OK， 炒一炒佢啦。哇，嗱，你睇下啲色係咪好唔同啊？俾佢煮一陣，再由佢煮一陣咯喎。好啦，你煮到呢一個豬肉咧，佢個外層咧就有啲甘香啦，即係啡啡地啦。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加少少水咯，因為咧就咁煎嗰啲豬肉咧係唔會熟晒㗎。加少少水，然後冚一冚蓋。我哋煮咧大概3分鐘到啦吓，好啦，3分鐘。哦，哇，正啦。OK，very good。揾個鐵兜裝翻啲肉先，熄咗個火啦，當然。OK。將個豬肉放埋1、2角先，然後咧我哋即刻喳臨洗一洗個鑊啦。好啦，鑊又已經係洗翻乾淨啦，我哋咧再次燒紅翻嗰個鑊咧，我哋跟住咧就要爆香我哋頭先咧一早預備好嘅香料咯喎。咁你會留意到咧，我可能咦啲乾葱咧我唔切碎佢喎，點解咧？今次因為咧我唔想啲乾葱咧碎咗之後咧黐晒落啲骨度，我就麻麻地嘅。OK， 好啦，個鑊出煙啦，我哋又落啲油咯喎。跟住所有嘢放晒落去，連埋個八角都係爆一爆香佢哋先。好啦，記住咧唔好爆咁耐啦嚇。然後咧我哋就落翻啲醋啦、冰糖，跟住咧較翻細啲個火，因為咧如果你個火太大嘅話咧，個糖未溶晒咧，你嗰啲醋咧已經蒸發晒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個火咧要較翻細啲，咁啊等嗰個糖咧可以一齊溶嘅嚇。好啦，嗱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呢個汁咧，哇，即刻結晒啦！你會見到咧，用個匙羹睇嘅話咧，你睇下，哇，幾靚啲汁！如果你界一界上去，完全唔會跌嘅，條線仲喺度嘅，咁就啱啦。跟住你就落翻你啲骨咯喎，然後炒一炒佢啦。哦 ，perfect！ 嗱，我咧就唔中意食下咧，就咬到呢一個八角嘅，所以咧我一定會整走佢噶 OK， 其他嗰啲蒜頭啊、薑啊、乾葱都 OK， 八角就真係唔好俾我食下咬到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你可以開翻大火少少啦，撈勻咗佢之後，哇，幾靚！冇加過芡啊呢個嚇，好 perfect 遲遲啦，閂火上碟，哇，正唔正先？哇！真係又嗱洗一個鑊，我哋搞我哋嘅豆咯噃。如果你驚你呢個鎮江豬軟骨肉係凍嘅話咧，而家你可以鋪塊錫紙喺面咧保暖佢，亦都 OK 嘅。好，臨洗鑊先。好啦，洗完個鑊，燒紅佢啦。嗱，咁我哋呢一個四季豆咧，其實咧我哋就一陣會落咗油之後就由佢喺度咧要煮一陣嘅，因為咧我哋想煮到個豆咧有少少炒㗎吓。咁啊，但係喺屋企做呢一個炒嘅感覺，即係好似出街食嗰啲乾煸四季豆咁樣咧，就難少少嘅，因為咧又用油啦，即係啲四季豆咧放落個油度炸佢咯，即係又係走油咯。所以點解出邊咁好食咧？就因為好多油啦。咁屋企我哋梗係唔係好想咁啦，係咪先？好，個鑊紅咗啦，即係出晒煙啦，落啲油咯，落多少少啦，落豆。然後你要做嘅嘢咧就係盡量將啲豆咧攤平佢啦。然後由佢喺度煮噶咯喎，但係個火咧，我哋較翻中火 ，OK？ 但係話哦，如果你唔怕燶燶地嘅，咁樣你咪大少少火咯。咁但係如果你有啲耐性嘅，咁你可以咧中火，就等佢慢慢煮一陣先 ，OK？ 好，反一反啦，哇，正啦！我啊中意燶燶地嘅呢豆，真係好開心。再由佢整多陣啦。咁喺煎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預備定啲攬菜咯喎。未見過嘅朋友就係呢啲啦，呢度有個攬，跟住有啲菜。你可能會話啊，係咪即係橄欖葉啊咁樣？唔係 ，OK， 唔係。攬菜係乜嘢咧？其實咧，佢哋係芥菜嚟嘅，所以係橄欖加菜，嗰個係芥菜 ，OK， 係好好味嘅，尤其炒四季豆。好，再睇睇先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咁啊，而家你炒香咗，有少少燶嘅四季豆咯噃。而家咧，你就可以落翻少少鹽啦。鹽咧唔好落咁多，因為咧欖菜都係鹹嘅嚇。跟住紹興酒，
加少少水，冚蓋焗佢分零2分鐘到啦。好啦，開鑊，跟住咧落啲糖啦，欖菜可以順便整爛嗰個橄欖啊，撈埋佢先。假如你咁好彩見到粒核嘅咧，你可以攞埋出嚟嘅，但係我見唔快，見到啦，呢度唔要啊，好香啊！咁咧，你個橄欖菜咧，其實咧最好就炒到佢你聞到咧有一陣香味出嚟咧，咁就差唔多噶啦嚇。好香，熄火上碟，搞掂，開飯。好啦，咁又搞掂一個2餸1湯咯喎，咁啊希望今一集咧亦都幫到你啦。咁啊第一時間而家梗係要食下嘢先啦，係嘛？哇！呢一嚿豬肉真係不得了啊！試下先，軟骨照食。咁啊希望你咧都可以試下今日集嘅2餸1湯啦嚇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Thank you， 下次見，食嘢。